第一幕天使報喜，有一個童女，佢叫瑪利亞。有一日佢喺屋企，忽然間佢見到天使向佢顯現講説話。瑪利亞，瑪利亞，你係蒙大恩嘅女子啊！我向你問安，主與你同在啊！驚啊！你係天使啊？點解你同我問安嘅？係啊，我係天使，你唔使驚。你喺神嘅面前已經係蒙恩啊！你將要懷孕生仔，你可以同佢改個名叫做耶穌。佢要稱為至高者嘅仔，降生為要救贖我哋世人啊！但係我都未嫁，點解會有 BB 啊？聖靈要降臨喺你身上，至高者嘅能力要蔭庇你，所以你生嘅聖者必稱為神嘅仔，出於神嘅話，句句都大能力嘅。我係主嘅侍女，情願聽你嘅説話，成就喺我嘅身上。第二幕暗想退婚。約瑟聽人講，佢個未婚妻瑪利亞未過門都唔知點解就懷咗孕啊！約瑟係一個義人，唔想明明咁樣羞辱瑪利亞，而係暗中想將佢休咗。忽然間，天使向約瑟夢中講話：約瑟，你唔使怕，只管娶瑪利亞啦。佢所懷嘅胎係同聖靈嚟㗎，佢將要生一個仔，你又同佢講個名叫做耶穌啦。因為佢將自己嘅百姓從罪裏邊罪惡救出嚟。呢件事係應驗主藉先知講嘅話，必有童女懷孕生子，人要稱佢為以馬內利，就係神與我哋同在咁嘅意思。哦，我知道啦，我會迎娶瑪利亞嘅。第三幕客店已滿，約瑟同瑪利亞因為政府叫百姓要報名上冊，所以咧就要翻去原居地。瑪利亞呢個時候所懷嘅胎已經好大，佢終於同約瑟嚟到伯利恆嘅一間客店。伙計，仲有冇房啊？我哋想要一間房啊！你哋今次嚟滿晒咯，一間都冇噶咯嚇，咁點算啊？我老婆又帶住個肚，好辛苦噶噃。伙計啊，伙計，麻煩你諗下辦法幫下我哋啊！咁啊，老闆娘，一客房冇晒噶咯，但係仍然有人客人想住，仲係大肚婆嚟啫。咁點算咧？冇晒房啦喎！如果你哋唔認屈責，我叫人打掃下咧，你哋住馬棚先啦。咁冇辦法啦，老婆辛苦你啦。哎呀，咁我唯有屈就下啦。第四幕耶穌降生。約瑟同瑪利亞住喺馬房之後，瑪利亞個肚就開始痛啦，要生啊！哎呀，我肚好痛啊！我諗我就快要生 BB 啦。老婆加油！哎呀！生咗啦！好可愛啊 BB！係啊，好可愛啊！你睇下，好可愛啊！我哋個 BB 個名叫做耶穌。好啊，耶穌啊耶穌！我哋咧而家咧揾布包住你，咁樣樣咧，我哋咧放你喺馬槽嗰度瞓覺，乖乖啊！第五幕大喜訊息。呢個時候喺伯利恆嘅野地裏，牧羊人正在看守羊群。阿明姐啊，我啱啱睇到有一隻羊媽媽生咗一隻羊仔啊！真係啊！好啊！唔單止咁啊，
今日我哋仲揾翻唔見咗嗰隻羊啊！天使忽然向佢哋顯現，企咗喺牧羊人嘅旁邊，主嘅榮光照向佢哋。哎呀，係乜嘢人嚟㗎？我好驚啊！有啲似係天使喎。我都覺得係天使嚟㗎。唔使驚啊！我係天使嚟㗎，我嚟呢度報俾你哋一個大喜嘅信息，係關乎萬民嘅。今日喺個伯利恆嘅城裏邊，為你哋生咗個救主，就係主基督。你哋要見到一個 BB 包住布瞓喺馬槽嗰度，呢個就係記號嚟啦。真係好咯，主基督降生咗咯，我哋就按住呢個記號去揾主基督啦。第6幕，天使頌讚。忽然間有天軍顯現，同天使高聲讚美神。在至高之處，榮耀歸於神，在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的人。